早晨，依家咧就喺夏灣拿，我哋一陣間咧準備咧就係夏灣拿之旅。咁呢度就係夏灣拿海灘啦。咁我見我身後邊咧望有幾部老爺車喎。咁一陣間應該就會坐呢部老爺車出發噶啦。咁就開始我哋嘅夏灣拿之旅啦。到咁一陣再見啦。OK， 好啦，今日咧呢啲就我哋要坐嘅老爺車啦。咁我哋亦都可以準備出發啊！咁睇下佢講數講咩先。我哋咧就會停喺呢個革命廣場啦，同一個紀念碑嘅，就係呢幾部老爺車啦。我哋講講先。三台老爺車啊！三台老爺車，都是非常漂亮的古董顏色車。好啦，出發啦！我哋。影你我準備揸你咁啊！哦，你唔使停咯。好 ，OK。Hello， 嗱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出發呢個老爺車之旅啦，咁樣就喺古巴嗰度，係啦，咁樣咁就出發啦。OK， 拜拜。我就做宣傳。Thank you。而家沿住就係呢個夏灣拿嘅海灘，坐住老爺車一路過去啦。咁我哋成個行程大概1個小時左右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停2個點嘅。咁一陣間咧就嗰度就會停車影下相啊咁樣。咁頭先就經過我哋嘅酒店啦。沿住呢度咧就係夏灣拿嘅海灘最出名噶啦。咁雖然古巴啦係一個叫做係一個被制裁嘅地方啦，咁但係呢啲人咧都好淳樸嘅。咁亦都係感覺到係一個好安全嘅地方嚟嘅。呢條大道，前面就係我哋嘅團友啦，咁亦都係望我隔離咧就係 David 啦。Hello， 上次埃及一別，跟住又再見面啦，我哋。大家好。係 ，Hello， 咁希望下次我哋嚟玩又再見到你啦。好，我哋又睇下，哇！其實今日好舒服嘅天氣，一啲都唔熱。咁同埋你見到啦，呢度雖然就係好似比較落後啲咁樣，咁但係講得民風咧就係淳樸嘅。咁我一陣間咧就會去到呢個勝利廣場噶啦。咁我一陣間再同大家講講啦。呢度就雪茄工場啦。我哋因為參觀，因為裏邊唔俾影相嘅，所以我哋只可以喺外邊拍一拍啫，因為入邊都係嚴禁影相㗎。咁同埋咧，聽講話咧，嗰啲工人咧可以咧有啲雪茄咧，我哋做呢個 bonus 嘅，所謂少少嘅優惠啦，即係好似航空公司嗰啲啦，1/10機票咁樣啦。就係做雪茄嘅業啦。呢度咧就係 rum 酒咧橙糖嘅機器啦。呢度。到 lunch 啦，今日咧嚟到咧就海明威成日過嚟食海鮮飯間餐廳，咁度咧有個位咧係 reserve 咗俾佢嘅，咁係永遠都唔會變㗎，咁樣，咁我哋就望望啦。今日我哋食海鮮飯同埋加2隻大龍蝦嘅，咁我先拍個餐廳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呢度好多遊客過嚟㗎，咁你睇到啲畫咁樣，同埋海明威佢本身 research 嗰個位置咧就喺邊度咧？就係呢一度啦。呢一張凳就海明威先生嘅長期留位嘅地方，呢一度呢一個。
呢套就係佢係咪專用餐具就真係唔知啦。呢一個咁，但係環境就真係好靚咯。望出嚟就夏灣拿個海邊區，喺度出海就係呢個地方啦。啲魚蝦蟹攞翻嚟咧就加工煮佢嘅最中意食嘅海鮮飯。咁今日咧我哋就會食佢嘅海鮮飯噶啦。好啦，咁我都準備落去食飯啦。好啦，試下呢一罐叫咩啊？好似黑啤咁嘅嘢啊！呢一罐落下先。哇！打咗你咯。呃咗啊！我唔飲 Guinness 嘅，咁就扮下黑啤先。係啊，呢一個味道如何咧？真係好飲過 Guinness。好飲過 Guinness 啊！試下先呢一個。好熟個味道，但係唔識講。Brown sugar。係啊。麥芽糖水。有氣嘅麥芽糖。都飲嘅。OK 喎呢一個，係啊，唔錯。好啦，食飯亦都有呢個古巴音樂演奏嘅。就係魚 cocktail 啦，海鮮 cocktail 啦。頭先唱完歌，你可以食飯啦，係啦。OK， 係啦。呢個好試下先，應該幾好味。唔錯，幾好呢個，唔錯。好，繼續食飯先。午餐就龍蝦，同埋呢個海明威海鮮飯啊。咁佢同葡萄牙海鮮飯有咩分別咧？就我試下先啦。午餐就龍蝦，同埋呢個海明威海鮮飯啊。咁佢同葡萄牙海鮮飯有咩分別咧？就我試下先啦。好，海明威嘅船，當時坐出海咧打魚嘅船，老人與海嘅靈感嘅地方就嚟呢隻船嘅船長啦。咁呢度有4個就係佢養嘅狗嘅墳啦，咁啊裝咗喺度嘅。哇！海明威瞭望山莊，望翻出去古巴夏灣拿嘅風景。呢度上到嚟嘅塔頂上邊啦，有啲咩睇咧？上面就係有呢一個望遠鏡，海明威嘅望遠鏡。呢個就係佢間房啦。相傳話咧，悶嘅時候咧，喺度觀星攞靈感嘅地方。OK， 好啦，咁樣我終於就嚟到酒店出現啦，咁啊開上下間房先啦。OK， 好，呢間係夏灣拿嘅房間，夏灣拿酒店嘅房間，可以望一望呢間。呢度就係個洗手間浴室啦，所用嘅嘢係啦。呢間酒店叫 Mila， 咁一間西班牙嘅一個名字嘅一個好大集團嘅酒店。咁喺古巴咧超過60間嘅呢間酒店。咁我因為依家天黑啦，咁就睇唔到出面個風景啦。咁但係呢間房咧係望海嘅海景房嚟嘅。咁我哋咁多間房全部都係望海噶啦。咁呢度就影俾大家睇先啊！其實呢度咧拉開咧都係個窗嚟嘅。咁呢度望出去咧就海灘。咁因為太夜啦，咁我聽朝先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度就係衣櫃啦，呢度擠嘢嘅地方啦。
跟住就係電視機啦、燈啦，同埋有嘢食喎，因為太肚餓啦，所以整翻個 room service 嘅呢個雞包好香，咁咧喺古巴飲到美國嘅可口可樂啊，跟住再望翻過嚟。mini bar，OK，要有嘅嘢都有啦，咖啡機啦，呢個 capsule 啦，同埋咧有2支大水咁樣，就1.25公升嘅，喂1.5公升嘅水啦，咁應該夠飲噶啦。咁望翻個床鋪同埋望翻出邊嚟講咧，都 OK 啊！喺古巴嚟講，因為佢始終都係被制裁國家啦，好多係停留翻喺呢個60、70年代嘅。咁如果以70年代至80年代中間嚟講嘅標準嘅話咧，呢間5星酒店度假式嘅酒店咧，好好噶啦，好靚我覺得，係啊，白色同埋呢度望出去，哇！又見到個樣啦，呢望出嚟好黑咧，因為咧全部都係夏灣拿嘅海灘嚟嘅。咁我聽朝先影俾大家睇啦，大家冇睇我樣啦，兩晚冇瞓，好慘啊！好啦，咁樣就開箱就開到依家啦，咁樣。聽日再影呢個酒店日頭出面嘅風景俾大家睇，咁食嘢先啦，同埋好眼瞓真係，好啦，拜拜。好，開箱間房啦，呢個就望出去咧夏灣拿嘅海邊啦，咁喺我房間望出去咧，就啱啱望到成個海景全部睇晒，亦都會睇埋呢個市區嘅。今次間房真係唔錯啊 ，OK。我俾大家睇睇，呢個食物就知㗎啦。OK， 雞蛋啊，好靚，跟住即煎奄列嘅地方啦，同埋咧仲有呢啲cereal啦，啲 pancake 啊咁樣，同埋睇睇個環境先，環境都唔錯㗎。好啦，咁樣我都準備食早餐啦。三藩市廣場，以前嘅股票市場啦，依家當然冇啦，冇晒啦。莫扎特雕像，菲利普侯爵府，依家變成酒店啦，呢度全部好多都係做成晒酒店，不過夠唔夠膽住咧？哇！呢個就係舊城區啦，跟住我哋一路行過去咧，呢度就係佢嘅街市，到後呢度就保留翻好多以前嘅剝落嘅情況啊！呢一個睇街市有咩買先？香蕉、椰子，終於嚟到第2間酒店啦！依間酒店咧係間 resort 嘅酒店，個泳池啦，有好大嘅泳池，我諗有2、3個左右啦。出面就係呢個加勒比海啦。咁依家 check in 就食飯就可以 hea 下啦。咁我哋今晚就住喺呢一度啦。哇！入邊就係個大堂。咁呢間酒店咧就包晒所有嘢㗎啦，好似吸咩咁樣，酒水啦、食物啦，隨時都可以食嘢啦。你飲幾多杯嘅Mojito啦都可以嘅。咁呢一間就係咩名咧？我都睇翻先。就係呢一間酒店啦。但係個牌頭咧喺出邊寫住 Intercontinental 嘅呢一間。OK， 好，睇睇我今次住呢間酒店先。古巴嘅第2晚嘅酒店，呢度係洗手間、沖涼房，哇，粉紅色好靚喎。跟住呢個擠行李啦，跟住間房好大間，有露台，仲有一張 king size bed 啦。然後擠嘢行出去加勒比海，啊！都係向海嘅一個位置，有露台添，煲煙啱晒，不過就唔食煙嘅。好啦，準備換衫嚟食飯啦。呢度第
第二個泳池前邊有條路，就直行出去咧就係沙灘嚟噶啦。咁出去沙灘睇下先。啲路喺度行出去咧，呢條咁靚嘅路啦，就係通出去咧呢個加勒比海嘅沙灘嘅。咁兩邊咧都有好多休息嘅地方噶。如果你嫌曬嘅話，要可以飲 Mojito 啦。咁樣呢個陽光真係超正，出嚟浸下沙灘水先。前面就係啦，哇，好正！堅嘅沙灘喎，呢一個，哇！超正嘅加勒比海沙灘，冇乜人喎，不過好可能會太大風。呢一間酒店咧係包晒所有嘢㗎啦，咁啊海灘度咧亦都啲巴啦，你可以咧隨時要雞尾酒飲都得嘅。咁呢度亦都有好多酒嘅，呢個 bartender 啦，唉好啦，跟住咧呢度就望翻出邊嘅沙灘地方啦，咁就可以好 hea 咁喺度歇下啦。好啦，翻上房睇睇先，發現個問題啦，呢部咖啡機我真係唔識用，呢部嘢我頭先玩過啦，好似極之複雜啊！呢度真係唔知點搞法啊！仲有入嚟間酒店仲要帶條手帶嘅，呢條手帶咧就係你知道你係住客啦，所以咩都 free 俾你噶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度啦，有 7-Up 啦，同埋有啤酒嘅 mini bar 任你飲。不過我都唔喺度飲噶啦，我一陣都會出翻去酒吧同埋嗰個 lobby cafe 嗰度嘅。當然梗係要飲 Mojito 啦，嚟到古巴唔飲點得啊咁樣。咁我都準備落去泳池再兜個 round， 跟住整翻杯嘢飲先。好啦，咁樣我就唔同大家講住啦。OK， 嚟到呢度古巴梗係飲翻杯 Mojito 啦，海明威最中意嘅。咁但係呢杯咧同我飲上好似有啲唔同咁樣喎，冇咗薄荷葉啦，同埋咧好似比較酸咗啲咁樣。咁聽日我哋就會翻到去5分前酒館，就係海明威最中意喺度食嘢同埋飲 Mojito 嘅地方啦。咁就聽日喺度睇下有冇咩分別先。咁我就繼續飲埋佢啦，飲杯。Tenía aquí familia una concha, es un fósil que tiene 2 millones de años. De 2 millions. C'est un fossile. Ça signe Ok. quoi 我影埋你哋啊嚇！呢啲比冇，佢好多地方比嘅。哎呀，你塊面黑咗添。这个水源都还不是那么纯净，因为里面走水晶越细越漂亮，越晶透。 Michael，影緊你嘅 video 嚟嘅。Él no sabe, tú no sabes. 哦，网状鱼吧？打晚上就搞晚上的。你敢努力？哟。 Seguimos. 黑夜色的草木灰。 Aquí donde cuenta la leyenda que una mujer entró caminando y desapareció. 水晶嘅 Es una leyenda, no lo digo cuando tocaba los juegos. 这个草木上面会这么碎的草木灰滴下来，所以就显示那是黑色的。 Please, you see that? 对，就掺杂这杂质。这是草木灰嘛？ It's a form, a circle. It's a ring. My brain over there. Yes. 水晶洞呢個700米長，落到地底差唔多100尺深啦。但係呢度温度咧好潮濕咯。咁頭先我都俾水晶冚咗隻嘢個頭啦。咁頭先就好多粉紅晶，呢啲就普通白水晶啦。咁呢度已經係個山洞盡頭啦，已經行唔到過去噶啦。呢啲全部都係呢啲鐘乳石洞水晶洞。我哋睇完之後，就馬上定面啦。有冇得買咧？係冇得買嘅呢一度，純粹睇嘅啫嚇。 Oh, okay. 成個和尚咁樣，嘅個 baby 啊都抱住喺中間啦，係啦。 Some waterfall. We call it Viagra Fall. 哦，寶寶。 Sorry, Niagara.
Nigeria. I made a mistake. I said Viagra. Viagra. It is Niagara. That's right. 哪个你看了？你看了？北上瀑布说是那个加拿大的尼亚的尼哦，尼瓜尼加拉加瀑布 That's the ventilation of the cave up there. See, daylight. ，day night。 And that's a hole for the air supply here in the cave. 它这有一个洞，相当于是洞里这个通风系统一样的，风扇样的，看到阳光的。哦，前面有個洞，空氣同埋陽光都可以喺度入嚟嘅。一路看到没？有点亮光的，它灯照的话，这灯照的看不清。上面，单位你先不用照，你睇唔到看。到没？那里隐隐约约有点亮光的。水晶像你的头一样。把這個能量吸收了。我有一次也是在场碰到头的，结果一出來都流血。哦，因為它這個腳啊，這很金的。對很近的。 All crystallized. Look at the corners, everything. Crystal. 哦，yeah。 Todo cristalizado aquí. 呢度全都係水晶。打晚上。華山嘅水晶啊！你敢努力，有。這麼厲害。應該識廣東話。一定係。係啦，可能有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咧，我哋就係出海去捉龍蝦啦，又唔食龍蝦。咁我哋咧就依家就去到碼頭啦，就係呢一隻船啦。咁可以喺個網度搖下啦，咁啊好傳統加勒比海嘅船嚟嘅。咁我哋依家準備上船啦。叫我影相啦，好啦。傳大叔咯。我厲害啊！好，上船小心，咁就可以隨便坐啦。咁睇下今日個龍蝦收穫如何啦，一陣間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上咗船啦，咁我哋都準備出海啦。係咪好熱鬧咧？見到後邊好多人咧，咁樣。咁我哋一陣間出到海嘅話咧，今日就係飲足龍蝦食啦。咁之後咧，今晚翻到咧又係龍蝦喎，所以今日全日咧都係龍蝦噶啦。咁樣我哋望望呢隻船啊，係咪好正咧？好啦，咁依家咧揸住碌咩咧就大雪茄啦。咁樣古巴最出名嘅呢一個係啊最出名嘅雪茄呢一支，咁樣就可以得閒抽兩嘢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就食啦。其實做樣或者我戒咗煙好耐㗎啦，不過真係好香，唔係香港食到嗰啲 cheap 咧臭到死嘅雪茄咯。但係無奈將第一支出去，冇辦法啦咁樣，咁我就要將啲雪茄交翻俾人啦。OK， 好。未算大啊，一陣可能仲有隻大啲嘅。好啦，依家上岸啦。我唔照自己嘅樣啦，因為吹到癲到咁樣嘅，即係睇下呢一個風景船。哇！龍蝦沙司有龍蝦沙司嘅，海螺啦，會有一隻龍蝦啦。已經開緊。死圍㗎！好啦，呢度就係古巴嘅機場咁我睇睇啦。其實咧都幾空曠，幾舒服嘅，吉吉地啦，冇個空曠啦，係啦呢一度。咁樣咁就有咗大家要講下先啦，係咪淨係聽到把聲又唔見我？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去食飯啦，食完飯咧就翻返嚟間酒店嘅。咁聽日咧就會去呢個金字塔啦，咁係墨西哥呢一度。咁後邊真係好正，我真係好想即刻跳落水啊！不過咧要翻嚟3點零鐘入住之後咧，先至可以落游下水嘅。咁今次呢間酒店就係Westin 嘅酒店啦。好啦，咁就同大家講住啦，準備去食飯啦。好，嚟到奇琴伊察啦，咁嗰陣咧，我哋會進入呢個金字塔裏邊
间，因为有4面364面。乘以4是364， OK， 就4面，然后顶端那个庙代表1，加上它是365，就是一个历法，这4面都是代表历法。OK， 哇！上邊聽到都拍掌聲咧。有沒有聽到這個聲音呢？這個是開講給我出來的回聲，非常的清晰。唔係有個尖嘅聲啊！叫聲是瑪雅叢林裡面真實存在的一個鳥，叫做鳳尾綠咬鵑，它的學名叫鳳尾綠咬鵑。對啊，有的。然後他把這個鳥的照片給找出來給大家看一下。這個鳥就是回聲的鳥，叫鳳尾綠咬鵑，它是叢林裡面真實存在的非常漂亮的一隻鳥，而且現在還是危地馬拉的國鳥，就是危地馬拉的國徽就是用這種鳥，實心鳥。很清脆的叫聲，你來試一下。試下。揾啲勁。這是外國鳥。呢度就係佢嘅球場啦，正所謂贏又屎，唔贏又屎啊！呢度就係佢哋踢波嘅球場，跟住咧呢一邊咧開始進入去啦，裏面就係個球場啦。咁我哋入去入邊睇睇先。哇！好熱啊！今日曬到手都搽防曬，面啊冇啊，肯定燶曬嗰隻詞。呢度就係羽蛇神嘅身體啦。從這裡你可以數，一共是有7個隊員。第一個。第二個。第三個。第4個。第5個。第6個，他只有腳了，身子已經脫落了。第7個那個人就是單膝跪地被砍頭的那個勇士，斬咗個頭啦，噴出嘅頭已經不見了，頭上噴出來一些血液。這個人踢頭的那個人，他是踢球失敗的人，然後他把勝利的那個人的頭砍掉了。所以他們是這麼定義輸贏的。跟我們是相反的，阿布什就是死神，就是死神的圓形的頭，所以他們很多人的那個球啊，很多那個球打開之後有一個頭顱，那個頭顱是什麼？是上一任踢勝的隊長的頭會存在裡面，長方形的一個地方。哇！呢一度就係當時獻祭挖心臟斬頭嘅地方啦。有一個長方形的凳子，它就平台位。放喺度就將個頭 cut 咗落嚟啦。當然，在他祭祀之前，他是會喝一點那個龍舌蘭的酒，當年是就是一種飲料，喝那個龍舌蘭的飲料，然後稍微麻醉。上面呢就是大祭司坐在那邊觀看，然後這個就是劊子手吧，來進行操刀執行的人。第3個嘞，太血腥了。中央。不過我還是沒找到，可能是最大的那個石頭。這個石頭有什麼呢？他們放大了之後是一個白人的頭像。哦，這也很神奇。說瑪雅人3000多年的時間，他是沒有其他部落來過了，也沒有其他人種來過。但是在他們的羽蛇神的神話傳說裡面，說每過52年，剛才不是有個52那個特殊的年份會有。呢種樹咧喺瑪雅咧可以醫病嘅喎，係啲樹皮好鞋，可以打磨啦，佢嚟煲湯啦，好似我哋煲中藥咁樣嘅。呢種樹係瑪雅人嘅醫病嘅樹，草藥啦叫做，就係呢一棵啦。跟住全部都係黑曜石嘅工藝品啊、製品啊咁樣嘅。哇！呢個就係嗰個。有彈性橡膠嘛，所以像那個皮膚一樣。成個彈啊彈啊咁樣喎，個 texture 好，哇！好似摸住個死人頭咁啊！俾你摸下摸啊！Sí, se puede vender. Miren, miren. 這個球是賣的，我說多少錢？哇！好好彈性。哇！足球差不多，足球中性的。我俾我摸下佢個頭先。
拍一拍，下籃球一定要拍一拍。但係踢咧一定會踢親腳趾，我覺得。係咯。唔係踢啊，用攞有撞嘅，你試下撞下睇得唔得？啊，打一下也很痛的哦。呢度就係皇帝嘅寶座啦。咁頭先咧 zoom 埋咧有幅相咧，就係咧話有個白人嘅出現嘅，每隔50年就係羽蛇神咧重新咧嚟到呢一度。咁但係當時好奇怪喎，因為咧當時咧歐洲人都未嚟到啦，但係墨西哥度已經有呢個傳說啦。咁會唔會係白化病嘅令到佢哋覺得羽蛇神嘅來臨咧，定係點樣咧？咁所以西班牙嚟到嘅時候咧，就以為係神到，但係點知咧將我哋全部殺光晒啊！咁樣呢個就皇帝所坐嘅地方啦。跟住咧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個球場啦。如果睇黑豹咧，應該第3集咧就講有翼嗰個人咧飛上嚟啦，就將呢個 Kuta 即係 Luanda 個地方咧毀滅咗嘅。咁就係類似呢一個羽蛇神啦，係啦。咁呢就係佢嘅球場。好啦，依家就開箱我今晚住嘅酒店啦。咁呢間酒店咧，1920年應該1926年開始嘅，我就住喺呢一間307號房。咁可以入去睇睇啦。咁間房都好大間㗎，呢度就係掛衫嘅地方啦。咁你見到有塊全新鏡，出街嘅時候可以照下啦。然後有兩張搖搖椅，加上呢2張床，有冇啲氣窗？咁氣窗嗰度可以開咗佢嘅，咁有紗窗嘅，咁就唔怕蚊啦。咁依家好多酒店都冇呢種設計㗎啦。始終1926年嘅時候咧，冷氣都未有，佢哋通風咧就會好啲嘅，加咗防蚊罩就唔會有蚊咬到啦。咁你睇翻間房啦，好大嘅一個櫃，但冇電視喎。咁風扇啦，風扇我就冇開到，咁2張嘅雙人床啦，咁露台有塊玻璃隔住嘅，咁見到出邊咧都係一個保護區，因為呢度係喺琴伊察金字塔嘅範圍裏邊嚟嘅。咁廁所啦，哇！呢個廁所係玻璃透明㗎，咁其實下邊望到上嚟㗎，不過個簾拉埋就冇問題㗎啦。光濕分離花灑嘅地方，跟住就係屙鼻嘅地方。咁門呢度其實下邊咧都有個好似百葉簾嘅嘢，我哋通風嘅。咁就睇翻間房啦，其實面積唔錯㗎。咁我都差唔多啦，食飯啦。咁樣遲啲見。